小豬咧，今日即係有緣即係見到呢隻狗仔嘅，狗女嚟嘅，即係叫不步，即係佢主人咧，即係帶，即係放佢喺台嗰度咧，佢又好得意嘅咁樣，即係我又同佢玩，佢即係嗰個主人咧又冇反對嘅，即係我咁諗啊，即係世界上咧有好多即係可愛嘅狗啦，咁樣即係俾我又諗起阿鄺美雲咧，即係佢嗰隻貴婦狗咧，又係好可愛嘅。但係佢會唔會俾你走埋去摸下佢先得㗎？係咪先？啊，即係佢嗰隻狗啊，鄺美雲嗰隻叫做 Money 嘅，即係我記得好似即係咁講啊，即係好似。即係馬路上有好多名車啊，勞斯萊斯啊、Benz 啊咁樣，咁啊有波子啊咁樣，但係佢肯載你先有用噶嚇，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得個睇字嘅啫嚇。即係我個比喻咧，即係啲狗仔咧能夠同佢即係近距離嘅接觸。咁我伸隻手埋咧，佢誒攞條脷又舐我隻手啊，成啊咁樣，即係佢啊好，即係表現得好熱情嘅，即係呢隻狗仔啊，真係好得意嘅，真係。所以可能咧，真係500世先才遇見一次嘅，真係因為咧，即係好難得嘅，即係因為。即係大夢出人間咧，即係眾生咧，即係無千無萬咧，係咪先啊？即係而能夠佢又能夠親近你嘅咧，即係表示係有緣。小豬喺呢度講幾句。